中國人有句説話，民以食為天，真係講得冇錯。食除咗維持生命嘅基本需要之外，更加可以反映一個民族或者國家嘅文化、傳統同埋習慣。食同宗教亦都有好密切嘅關係㗎。對於相信天主嘅人嚟講，舊約以色列人喺曠野流徙嘅時候，天主就每一日從天上降下瑪納俾佢哋食用啦。而喺新約，耶穌更加斷言咁話：我就是生命的食糧，到我這裡來的永不會飢餓。可見得食同基督徒嘅生活亦都係息息相關㗎。趁住四旬期嘅來臨，愛常傳就想同大家探討一下食喺呢段時間嘅意義啦。喺我哋準備紀念基督受難、聖死同光榮復活嘅時候，究竟有啲咩食物或者菜式可以激發起我哋去思考一下呢方面嘅問題呢？今日我哋請嚟一位烹飪高手，佢就係 Rosa， 歡迎你。Maria 你好。仲有一位特別嘉賓張兆倫神父。張神父你好。 Maria 你好。張神父你好。Rosa 你好。我哋大家坐低先啦。好啊。咁咧 Rosa 係一位熱心教友啦，佢對於烹飪好有研究之餘咧，亦都會探討食物同天主教信仰各方面嘅關係㗎。Maria 你好客氣啊。張神父，我知道你都好中意煮嘢食㗎喎，今日真係難得我哋可以坐埋一齊。張神父啊，點解你會中意烹飪嘅？一中意食啦，二咧入咗修院之後，我哋咧就每個主日，我哋嘅廚師就會放假。咁放假嘅時候咧，我哋就要照顧團體，特別係團體當中嘅老神父啦、年長嘅神父。咁我哋修士就會分兩組人，咁啊識煮飯嘅修士咧就帶唔識煮飯嘅修士輪流煮飯服務。咁啊6-7年落嚟咧，唔識煮都變到識煮啦。咁啊講起食嘢啦，咁我就想帶出另外一個話題啦。咁我知道四旬期就快到啦，我就想喺呢個角度咧睇下食物同埋信仰嘅關係。張神父，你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四旬期嘅由來啊？四旬期喺教會裏邊咧係一個好特別嘅時期。四旬嘅意思係40日，係由聖灰瞻禮日起，至到復活節前嘅40日呢一段時期。以前呢就叫做封齋期。喺呢一段時間，我哋效法耶穌基督。耶穌喺受洗之後，公開傳教之前呢，係曾經先去過曠野40日祈禱守齋嘅。所以我哋亦都喺呢一段期間回顧一下自己嘅信仰生命，作出反省、懺悔同更新，準備迎接復活節。所以整個時期就係紀念耶穌基督為救贖我哋人類死而復活嘅整個逾奧蹟。咁其實40呢個數字喺聖經都有特別意義嘅喎。我哋可以從聖經個角度同猶太人嘅文化去理解到40呢個數字咧，全部都係同呢個生命係有關係嘅。喺猶太人嘅文化裏面，佢哋相信新生命嘅胚胎係需要40日先至形成嘅。40又通常係潔淨、考驗同埋更新嘅時期。喺舊約聖經，天主吩咐諾厄造方舟，然之後洪水滅世，落咗40日40夜嘅大雨。梅瑟喺西乃山40日40夜同天主對話，領受十誡。喺新約裏面，耶穌喺曠野40日祈禱齋戒，受魔鬼試探，然後公開傳教。而耶穌復活之後，亦都喺世上逗留咗40日，然之後升天。四旬期咧就由 Ash Wednesday 開始嘅，咁你前一日咧即是星期二啦，一般咧就叫做 Mardi Gras。Mardi Gras 係法文嚟嘅，係肥膩嘅星期二嘅意思。傳統上，啲人認為呢一日就要食得豐富啲，甚至要狂歡噃，因為到咗星期三聖灰瞻禮，即係四旬期嘅開始，就要克制自己啦。有啲地方嘅人甚至叫 Mardi Gras 呢一日做 Pancake Tuesday。啲人喺呢一日會食 pancake，即係廣東人叫嘅班戟。
Pancake 同四旬期之前一日咧都好有關係嘅喎，因為咧以前嘅人咧就視奶啦、糖啦同埋蛋咧係豐富嘅食材，咁所以咧就喺四旬期之前嗰日咧就用晒啲食材嚟整 pancake 咯。pancake 有好多種做法㗎，咁亦都有甜，亦都有鹹。咁張神父你想食邊一種啊？可唔可以鹹嘅加辣椒㗎？梗係得啦。嗱，咁我今日咧就用薯仔咧就做一個 potato pancake。不過咧呢個 potato pancake 咧就唔係一定咧喺 Ash Wednesday 前一日食㗎。咁幾時食啊？哦，幾時食都得。薯仔係一個好普遍嘅食材嚟㗎，唔同地方嘅 potato pancake 咧都有唔同嘅做法㗎。咁今日你會做邊一個地方嘅風味啊？哦，今日我嘅食譜咧我就加咗啲中式中菜嘅風味。咁我哋一齊開始啊！好啊。好啦，張神父，Maria， 你睇我今日喺廚房度預備咗啲咩材料？咁我哋可以開始噶咯噃。好啊。嗱，首先咧，我哋咧打隻雞蛋先。咁而家咧，我就加半杯牛奶 ，half cream half milk 就係我嘅 style 啊。OK， 我哋擺落去，咁發勻全佢。咁而家咧，我就加1湯匙嘅蒜鹽。咁然之後咧，我就加呢個黑胡椒粉，咁啊1茶匙啦。嗱，呢個半茶匙嘅辣椒粉，1/3杯呢一個低筋麵粉。咁樣咧，呢個咧就1/4杯呢一個糯米粉啦。慢慢得噶啦，要學煮嘢啦，係咪啊？都要啦，我啲手勢好差。哦，唔緊要，慢慢嚟，呢啲好簡單嘅，你 OK 嘅。咁你話要去到冇粉粒先至可以？係啦，差唔多啦，我睇都得噶啦，OK Mary 啊。咁我哋而家咧就要靜止佢15至20分鐘。點解要等15至20分鐘咧？係逢係啲粉漿嘅嘢咧，我哋要俾佢鬆弛一下。咁鬆弛一下嘅時候咧，我哋炸嘅時候或者煎嘅時候咧，就比較脆啲嘅。咁我哋可以去第二個步驟啦，就係將個薯仔咧刨皮。咁刨完皮之後咧，就立即咧刨呢個粗絲，唔好等啊，知唔知啊？刨咗絲咧個口感爽啲啊，因為佢係一絲絲啊嘛。有啲人咧就中意咧係用薯蓉嘅，不過我覺得咧係用絲比較好。我都中意用薯仔絲。係啊。OK。差唔多啦。係咪要揸乾水啦？係啦，開始啦，你睇咁好方便咯。你放喺呢個布度，咁我哋咧嗱一拉住佢，係咪？咁我哋即刻扭實佢，係咪好方便咧？嗱，睇唔睇到？嗱，點解要揸乾啲水咧？因為嗱，你睇薯仔咁多水分，你放落啲粉漿度，咁咪太濕咯。咁你煎出嚟嘅效果就唔脆噶啦。而且咧，你唔煎出，你唔揸乾佢，佢好容易變黑同埋變黃噶。嗱，咁我哋快手啦。OK 啦。咁然之後咧，你可以幫我攪勻全佢，咁我就可以切洋葱啦。Mary， 因為咧我哋個薯仔咧，我哋刨咗絲，咁我希望咧你切洋葱嘅時候咧，你都好似我咁樣嗱，你睇唔睇到啊？好有絲嘅，甚至你切粒都唔怕噶噃唔係話一定要絲噶嘛，係咪？我哋都可以切粒，咁個口感咧就會好啲。咁咧就盡量買紅洋葱會好食啲，我覺得佢甜啲添。嗱，咁我哋而家擺入去OK， 嗱慢慢，嗱你小心幫我慢慢咁你而家咧就慢動作啦，幫我咧係。攪勻勻佢嗱，咁我哋用2至3條嘅葱咁你又係啊，頭先我講啦，要切得好幼啦，咁啊切好啦，咁我哋係留一半，一陣間最後先至放嘅，我哋就放一半落去先 ，OK 放一半嚇。咁係咪又撈埋一齊？係啦，好啦，攪嘅時候就係第3個步驟，咁我哋就可以去第4個步驟，就係煎啦。嗱，咁我哋就放啲油落去。咁樣咧就2至3湯匙啦。咁我哋咧就較佢中大火。咁我哋咧就平均啱啱好呢用個匙羹，你次次都同等嘅份量。咁一次我哋煎3個先啦。咁我哋等佢硬身咗先，等佢個底咧比較硬啲，咁我哋先至反。啱啱好1分鐘佢就轉金黃色。咁咧我哋大約咧就咧等佢2至3分鐘到啦。嗱，喺呢個時候咧。咁你就話熟未㗎？嗱，咁我哋用個竹籤篤篤佢咯，係咪？斜斜地落。如果我攞出嚟係乾身咧，就差唔多㗎啦。如果佢仲有粉漿，咪即係唔熟咯。煎嘢咧就好簡單，個鑊咧就一定要熱，然之後先至加油。想真係好脆咧，就可以多啲油。咁你話咗健康，想靚啲，唔想咁肥咧，咁少啲油都唔緊要。OK。
嗱，食嘅時候咧，我哋可以配呢個酸忌廉，又或者呢個辣椒醬。咁咧兩樣撈埋一齊都好好食噶噃。但唔即刻食咧，我哋可以擺喺焗爐度暖住佢先嘅。我哋即刻食啦。好啦，讓我哋 serve 你哋，好嗎啊，好好好。 ？OK。啊，真係唔該晒神父啦。Thank you。你點要辣椒醬啊？我一定要辣椒醬啦。你要辣椒醬，係。你咧？我要酸忌廉啦。你酸嘅黏，OK。OK，我都嚟啲辣椒醬。真係色香味俱全啊 ，Rosa。我嘅加咗辣椒好食。咁呢個咧，今次咧，呢個就係冇肉㗎。如果唔想食齋咧，下次咧我哋可以加啲鹹牛肉，又或者咧係嗰啲火腿粒或者煙肉粒，咁我哋撈埋一齊煎咧，一樣樣好好味㗎。咁我哋啱啱咧就講過民間點樣準備過四旬期啊，而家我哋又講飲講食，好似唔係好符合四旬期嘅精神喎。張神父啊，其實教會係點樣教導我哋去善導四旬期嘅咧？哦，咁咧就係喺教會咧，我哋四旬期咧，教會鼓勵我哋做3件好重要嘅事。第一件咧就係強化我哋自己嘅祈禱生活啦，就係我哋同天主嘅關係，同天主修和，增加我哋同天主嘅關係喺靈修上，不再以自我為生活嘅中心，係以主為我哋生活嘅中心。咁第二咧就係呢一個守齋啦。守齋咧就係喺我哋飲食上做少少一個犧牲、奉獻同刻苦，就係星期5咧唔食肉啊。咁啊，因為守齋咧就係幫助我哋能夠去克制我哋自己嘅私慾偏情啊，多啲為他人着想，唔係以自我為中心。咁啊，第3咧就係呢個愛德工作，幫助嗰啲需要我哋幫助嘅人，關心嗰啲需要我哋關心嘅人。所以呢3件咧係好重要嘅善功啊，教會鼓勵我哋咧喺呢個四旬期要去做嘅。最終嘅目的就係幫助我哋能夠咧更加做一個更好嘅基督徒，善導我哋天主兒女嘅生活。咁教會對於守齋又有咩規定㗎？關於守齋，14歲以上嘅教友都要守小齋，即係星期5唔食肉。18至到60歲嘅呢，就要守大齋啦。除咗唔食肉之外，喺守齋當日只能夠食1餐飽嘅啫。每年有2日要守大齋，就係喺聖灰瞻禮嗰日同埋耶穌受難日。所以我哋守齋咧，就係諗起耶穌為我哋受苦受難，救贖我哋，被釘死在十字架上，赦免我哋嘅罪，賜給俾我哋救恩。但係另一方面，又係喺守齋嘅時候咧，都讓我哋能夠去體驗到他人嘅疾苦，關心他人，幫助嗰啲需要我哋幫助嘅人。所以守齋咧係幫助我哋喺呢方面神修上嘅增進。咁如果守唔到齋嘅人，又可唔可以有例外㗎？有，教會都有考慮到而家工商業嘅社會啦，係嘛？咁啊，教會都俾當地嘅主教團啊，或者主教去做一個牧民上嘅需要變通嘅方法，就係若果真係你盡咗力量啦，你守唔到齋嘅時候，去揀一個愛德工作，或者你自己做自己嘅克己犧牲。譬如就講，我好中意睇電影，我呢個四旬期我唔睇電影，我好中意上網打 internet， 我又減少呢個時間，我將呢個時間慳咗呢個時間咧，我去做嗰啲有意義工作、愛人工作、幫助人哋嘅工作，或者我將我慳到嘅錢咧攞嚟奉獻俾人哋，幫助嗰啲有需要嘅人。咁呢個意義就好大啦，就唔係講錢銀嘅大細，而係你係用呢一個犧牲奉獻慳到嘅錢奉獻出去咧，呢個價值咧就大過嗰個銀碼嘅價值。所以咧喺聖經上，耶穌都話啦，窮寡婦嘅嗰2文錢點解咁值錢啊？因為佢係將佢生命中所擁有嘅一切奉獻出嚟，佢冇諗到自己先，佢諗到人哋先。張神父今日真係好多謝你幫我哋更加認識四旬期嘅精神。Rosa 亦都好多謝你幫我哋整咁好食嘅 potato pancake。唔使客氣，唔使客氣。
今集嘅材料同埋製法可以喺生命恩泉網站揾到。下星期再見啦，拜拜。